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睇下呢個除塵蟎機。咁究竟呢個除塵蟎機有咩問題呢？我哋就試下插電睇下先。已經插咗電啦。咁就試下打開呢個開關。好似乜反應都冇喎。咁照計應該就得呢個開關嘅啫，冇其他噶啦。咁就唔知係咪入邊個電路板有問題啊？定係呢條電線斷咗啦？因為呢條電線呢，都見到呢，都扭咗好多個圈，有機會裏邊條線芯呢係已經係扭斷咗嘅。咁唔緊要，我哋掹開個插蘇，再睇下裏邊究竟係發生咗啲咩問題先。咁啊，拆呢啲直插交流電嘅產品之前呢，一定要掹咗呢個交流電嘅插蘇，以免呢係觸電嘅。咁啊，等我鬆晒全部螺絲先。咁啊，呢度有10粒螺絲啦，都係一樣 size 嘅，咁就唔使擔心嗰啲螺絲上嘅位置啦。掹埋呢個吸塵袋，拍埋呢張膠紙先。掹埋呢個後置嘅 filter。咁打開咗部機之後呢，就可以見到呢，佢呢個首先係一個摩打啦，即係個控制電路板嘅。咁仲有呢個撳掣同燈嘅電路板啦，同埋呢個電源插頭。咁呢塊電路板呢都幾污糟啊，封滿晒塵啦。可以見到呢，有唔少嘅塵埃喺度。咁啊，呢啲塵呢都有機會造成呢個電路板呢失靈嘅。咁另外一個令佢失靈嘅可能性呢，就係呢個摩打。咁個探測用完有機會接觸唔到呢個摩打嘅轉子啦，咁就令到摩打唔識轉，從而呢觸發佢啲某啲保護機制都唔定嘅。咁你要檢查個探測。不過最先一樣嘢要檢查嘅呢，就係佢條電線啦。懷疑呢，佢條電線呢係斷咗，所以呢就去唔到呢個主電路板嗰度。咁就小心啲咁攞塊主電路板出嚟。咁啊，因為好多塵啦，我都首先清理下啲塵先。呢度啲塵呢，非常之頑固。清潔完佢啲塵之後呢，我就會度下佢呢個插頭去電路板呢個位呢，係咪通電嘅？首先係度下佢嘅火線係通嘅，跟住呢就係度下佢嘅零線。我會發現呢，佢嘅零線呢係唔通嘅。咁個零線唔通呢，有機會係燒咗 fuse。咁因為唔知佢個 fuse 個擺法係點，多數呢個 fuse 係會放喺火線嗰個位嘅。好似呢度咁呢，裏邊都有一條 fuse 啦。咁我唔知零線係真係扭斷咗條線啦，定係燒咗 fuse。咁就要首先呢檢查下呢個插蘇嘅 fuse 位先。咁攞支撬筆呢，撬起佢。咁我哋睇到呢個 fuse， 再測量下個 fuse 呢究竟係屬於火線定零線嘅。咁呢條 fuse 呢係冇斷嘅，亦都係屬於火線嘅。咁呢個產品嘅問題呢就好明顯啦，就係呢條零線呢喺某個位嗰度斷咗。咁知道佢電線斷咗之後，下一步係點呢？
最安全嘅方法呢，當然係成條電線換咗佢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呢條電線呢，你揾唔到 pass 嘅話呢，就唯有自己修復條電線啦。咁呢度要聲明先呢，維修呢啲直插交流電嘅部分呢，係有危險嘅，必須要呢係有專業同埋有經驗嘅人士呢去維修先至安全嘅。咁最好呢係要用返原廠嘅零件。咁喺呢度呢，我係僅作示範。最終嘅維修方法呢，係最好諮詢個專業人士先好去進行嘅。咁要修復一條斷咗嘅電線呢，第一步就係要揾到電線斷咗嘅位置。咁通常呢啲位置呢，就係個電線最受力嘅位啦，即係你用件產品一路喐嗰陣最受力。咁啊，通常係呢啲位呢，係最先斷嘅。咁其次呢，就係呢啲經常扭曲嘅位啦，因為扭得太勁呢，而扭斷裏邊嘅線芯呢，都好有可能嘅。拆咗呢個電線嘅接觸部分先，用個一字螺絲批呢，撳一撳，咁就可以退到呢個電路板插咗嘅接觸片出嚟㗎啦。咁我就將呢個零線夾埋一齊，咁我開始呢，慢慢屈條電線，睇下嗰個斷線位喺邊。咁我首先呢，係會屈下呢個位呢，睇下係咪呢度斷線。係啊，即刻已經揾到佢斷線嘅位啦，就係呢個壓力減緩嘅位。咁啊，要屈曲到一個形狀呢，佢裏邊斷咗嗰個零線呢，就通返嘅。咁呢個位呢，修復起嚟都幾麻煩嘅，因為呢，佢條電線呢係同呢個壓力減緩嘅膠套呢係啤埋喺一齊嘅，你想就咁抽出嚟都有啲困難。咁我就嘗試睇下有冇方法呢，可以將條電線同呢個線尾呢個位呢分離出嚟，因為呢，我係想保留呢個線尾呢個位呢，去防止呢條電線呢過分拉扯。咁我會試下用刀片呢，慢慢將呢條電線同呢個壓力減緩嘅尾套呢係分離出嚟嘅。咁啊，慢慢咁樣呢，一刀一刀將呢個套呢同個電線割翻開出嚟，稍微用力扭下佢先，睇下可唔可以同個尾套分翻出嚟。幾經千辛萬苦呢，最後都擰咗條電線同個套出嚟。咁呢節呢，就唔用得㗎啦，剪翻節新嘅電線套翻落去呢，再喺呢個位置打個裂呢，咁就扯唔開呢個套啦。咁我而家就嘗試下清理咗殘餘嘅電線，睇下清唔清理到啦。見到我乜工具都攞晒出嚟啦，咁突然間有個方法，就係不如插支轉嘴落去，再轉幾轉，話唔定會通嘅。咁啊試下啦，裝支轉嘴啦，盡量唔好傷到呢個
尾嘅情況下呢，就插落去，再轉下佢。扯咗少少膠出嚟，轉咗幾轉呢，應該轉碎晒裏邊嗰啲膠㗎啦。咁啊啲膠呢，啲水咧棘晒喺度，都幾難搞嘅。其實真係要保留呢個尾呢，都唔係一件易事啊！咁我可以見到呢啲碎膠呢喺晒度。可以見到呢啲碎膠呢甩晒出嚟啦，膠嘅尾呢都通通地嘅，穿到呢條電線過去就得啦。咁我就將呢個電線嘅尾呢剪咗佢先，剪多少少，因為呢節呢都好有可能係斷斷地嘅。咁啊，剪多少少。個台面已經非常混亂，清一清先。咁個開口呢，大致上都通㗎啦，但係呢，要穿返落去呢，非常之困難。咁我就嘗試下搽啲潤滑劑呢，去幫助一下穿線。用嚟做穿牆嗰啲穿線膏呢，應該都可以嘅。但我手上就冇穿線膏啦，咁啊試下呢啲塑膠專用嘅潤滑劑。終於都穿過咗佢，非常之有難度。穿過去之後呢，溫多少少，捽返走啲潤滑液。壞咗嗰節電線呢，就清理咗啦。咁我亦都保留咗呢個出線嘅呢個膠位，咁啊可以卡返落去呢個外殼度呢，咁條電線就冇咁容易受到拉扯而斷嘅。我都會喺度呢打個裂，因為呢個電線套呢，而家係會褪位，有機會呢係造成拉扯呢，扯斷條電線嘅。咁我喺度呢，就打個裂，打實啲。咁個電線套去到呢度呢，就會撞到呢個裂呢，咁佢就唔會受到拉扯㗎啦。咁我喺度開返啲皮呢，就焊接返呢條電線。呢啲扁嘅兩條嘅電線呢，我偏向唔用開線鉗去開嘅，因為開線鉗呢，你見到呢，多數係俾圓形嘅電線呢開線嘅。你見佢啲 cut 位呢係圓形，咁扁嘅電線呢，用圓形嘅開線鉗好容易傷到個線心嘅。咁我就偏向呢，將佢大力屈一屈，然後用戒刀呢，劏一刀，輕輕力咁就得㗎啦。咁佢自然呢，就會開㗎啦。咁兩邊都係咁樣劏一刀。
有需要嘅話呢，喺側邊呢都輕輕力咁劏一刀，跟住屈一屈呢，呢啲扁嘅電線呢就好容易呢就開到皮啦。預備2節熱縮通啦。陣間呢就可以用嚟做絕緣嘅。之後呢，就係幫啲電線開皮。焊接好之後呢，套返個熱縮通俾佢，用熱風槍呢吹好熱縮通。跟住我哋再嚟檢查下呢條電線係咪通返先，即係呢係零線。零線呢都係通嘅，咁呢條電線呢就修復完成啦。再檢查一下呢個摩打嘅碳刷呢，你可以見到黑色嘅碳晶都仲喺度嘅。咁個摩打呢都冇乜問題。咁我哋又開始裝返部機啦。好，插電，開機。吸力都好強勁啊！呢部塵蟎吸塵機，我一般建議呢啲電線呢，就係咁樣對接，不斷對接接埋咁就得啦。就千祈唔好咁樣不斷咁樣纏繞，令到佢好似扭紋咁。咁裏邊嘅銅線呢，就好容易因為呢個扭嘅剪力呢，而令到個銅線係斷開嘅。咁啊，幫佢貼埋呢個貼紙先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維修呢就完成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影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 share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